我本金7皮，跟住我借咗10皮，跟住去買，跟住而家你點樣借㗎？好撚牛底，富途嘅融資啊，哇，係好牛底咁用咁啊！跟住而家瀨緊嘢咯，而家蝕咗成萬零蚊咁樣。阿里巴巴好啦。點查好啊？點查盤好啊？佢時我點查盤好？我睇緊啦。嗱，阿里巴巴咧就應該我睇下小米先我睇佢嗱，我講真，我睇埋阿里巴巴應該係唔會再跌嘅。我講真，我都睇好阿里巴巴嘅。佢只要好似我而家冇錢佢只要加倉，我同你講，佢只要下個禮拜，即係今個禮拜啦，唔再跌穿今個禮拜同埋下個禮拜唔再跌穿119.5毫，119.5咧就已經冇乜問題嘅。因為我就咁睇啊，三浪下即係依家三浪下跌啦，就已經完啦，差唔多。我就咁睇。係啦，所以但係如果你真係想嗱，我唔知你想走定係你想追啦。嗱，追咧我就唔係想坐嘅，想坐嘅。一浪、二浪、三浪。因為即係我見咧，啲人好似話咧個阿里巴巴嘅估值咧係電商估值，唔係科技估值啦，估值啦，跟住係，我都係咁睇嘅，我都係咁睇嘅。係跟住阿里巴巴咧，佢而家咧 AI 係咁搞緊科技啊嘛，所以我諗住有冇可能咧揸到去佢估值變成科技咯？冇可能啦，我覺得你太時間成本太耐啦，浪費咗你太多時間啦。又係嗱就咁睇啦，佢三浪嗱，因為佢三浪下跌啦，我唔知佢會唔會下五浪啦，可能佢下五浪下跌。咁嗱，佢彈翻上去141.9咧，或者132咧，都141.9啦，其實係睇下先，20%。跟住就走啊！係啊，就走咯。 OK， 149啊，149啊，100。咁即係 Chris 哥，我一定要走啊！個 Intel 幾日升咗50%，跟住我冇錢買，好慘啊！141到146啦，如果佢升得上去咧，就會走咯。講真。OK，感謝 Chris 哥，感謝 Chris 哥。哇！冇辦法啦！哇，點哇？我唔知啊，咁明，因為佢嘅三浪下跌都幾明顯，你仲夠膽買都幾？唔係我係因為我上一次咧，佢上一次唔係升到最高190啊嘛，咁我食咗，即係唔係阿里巴巴佢上兩次嗰波升咧，我都食咗，所以我就覺得阿里巴巴會再升咁樣，跟住又 all in 咗，點知佢今次咧一直冇升，仲越跌越慘。哦，唔係好傷啫，講真，130蚊唔係好傷啫。130蚊唔好傷啦。你暫時等睇下佢有冇五浪咯，我覺得佢五浪下跌咯。不過你心情好就睇三浪咯。我覺得120蚊唔跌穿都唔使驚嘅，真係。係啊。係咯。咁如果小米嘅話，佢反彈幾多？最孖個港股真係唔識玩咯。小米咩話？即係小米如果走嘅話，咩價位會比較合適？你係36蚊買。我而家成本35.8毫，其實都差唔多36蚊。35.8毫。35.8毫。八通唔該。可能要蛋糕走喎，小米蛋糕走好啲喎，小米唔係太過當炒喎，小米一路跌落嚟，即係嚟買當頭起啊嘛，你無謂買過一路跌緊落嚟嘅嘢啊嘛，我之前都買過小米嘅，都係走咗啦，都係。嗱，佢彈嘅話又可能會彈翻上36蚊嗰啲位嘅，咁都平手走都 OK 啊。我感謝灣人哥，咁小米一平手即刻走啊，即刻回籠翻資金嚟。佢有啲受嗰個 DRAM 嗰啲價格影響嘅，佢有啲嗰啲 RAM 好撚貴咧，搞到佢嗰啲家電咧成本高咗咧，所以佢一路咁樣抌落嚟啊！即係我目前短期入邊我都仲未見到佢有翻身嘅跡象啊！
OK，即係，咦咁嘅話咁，我諗緊要唔要而家做反 T 咯？做反 T，即係你沽翻佢落去，做空佢。唔係，因為咧，我而家係冇資金去，即係我而家係借到冇得再借啊嘛，所以我諗住，即係如果佢升高嘅話，就出一小部分，跟住佢跌翻落去嘅話，就接翻翻嚟咁樣，慢慢做低個價格，唔係做低個成本咁樣。接嘅話，你唔好再接小米啦，你換隻100 Minimax， 換隻100 Minimax 呢一隻。哇！呢隻你有時一直係吧？得唔得？呢一隻唔一直驚買我一直位高咯，我一直位高，跟住呢一隻佢唔拍狂埋，升呢一隻唔得唔拍埋960蚊咁唔得樣，但係你上面要識食糊，你上面要識走位，即係你低位買完，你上面一定要走。呢一隻好好炒嘅，呢一隻一日行到100格嘅，有時旺起上嚟，唔旺嘅話都起碼有50-60格咁樣行嘅呢隻 Minimax。即係咁 LYTE 咧你攞嚟追數嘅話，但係我玩呢隻好啲。 ，OK，哇！如果而家割肉嘅話，唉，係傷嘅，咁你等小米彈咯，即係小米周不時都彈，有時都跟阿里跟美團一齊彈嘅。 OK，不如咁睇嚟小米，我應該下一次再急升就割咗佢，跟住去炒其他。係啊，即係你買啲當炒嘅仲好啦，即係有時要認錯嘅，即係我嗰陣時錯小米咁樣都係咁嘅啫。我哋感謝 Chris，我感謝 Chris 哥，唔係，sorry，感謝灣人哥，感謝灣人哥，sorry。我都感謝嘅，我哋好少係啫。真係。感謝咁多位。